今日趕住啊，帶兩個朋友仔，因為膝頭哥痛打透明質酸，我梗係揾咗我哋關上，覺得佢打得非常之好手勢嘅骨科醫生。咁我哋又幫你再打啲啫，你話希望佢潤滑下，等佢可以舒緩啲啦，好唔好？係咯。幫手撳住就唔該，有啲冇錯。都好多謝你啦！之前幫我做咗咁多啲 case 啦，處理完，嗰陣時都我見到都比例都好高嘅喎。其實佢哋有咩成因會引致呢啲退化引致嘅咧？嗱，退化性關節炎咧，其實都係一個自然現象嚟嘅。因為咧好多時咧，其實當我哋年紀大咗，我哋嘅軟骨開始慢慢磨損咧，我哋就會有退化性關節炎啦。咁骨同骨之間咧個虛位少咗會磨到啦，會有骨膜發炎啦，會有生骨刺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個自然現象嚟嘅。年紀越大嘅人就越容易啲會有呢啲咁嘅退化。同埋如果有啲人咧，佢哋做好粗勞嘅嘢，例如啲要做苦力啊，要企好多，例如做啲sales 啊，同埋有啲人佢本身個腳可能受過創傷嘅人咧，佢哋都係容易啲，甚至早啲會有呢啲退化性關節炎嘅。即係身重啲都，但係身體重啲都會有嘅。哦，冇錯。咁佢哋通常咧要做啲咩檢查去做評估啊，即係唔需要嘅。哦，一般嚟講咧，其實好多時個病人嚟到我哋診所咧，都會話俾你聽，我隻腳可能會有痛啊，會有腫啊，甚至有時可能話我開始活動能力差咗，例如我落樓梯會唔舒服啊，我坐得耐起身會有唔舒服啊，或者我踎唔到落去。咁我哋臨床上面檢查，我哋睇到都好多噶啦，例如佢會唔會膝頭哥已經腫咗啊，會唔會有積水啊，會唔會甚至可能有變咗形啊呢啲，咁我哋都可以從我哋臨床上面加埋佢嘅年紀，加埋佢嘅歷史咧，我哋都十之八九估到噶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可以照一啲 X 光，可以睇到入邊啲骨有冇骨刺啊，有冇磨損啊，會唔會骨同骨之間已經黐實咗啊？咁當然再嚴重啲嘅，或者我哋有其他懷疑嘅，我哋可能照磁力共振咁樣咯。哦 ，X 光睇到就方便好多啦。X 光大部分情況之下都足夠噶啦已經。咁佢哋嘅治療方法咧，咁其實都係用一啲針藥係咪啊？最開始嘅治療方法一定係盡量將引致佢痛嘅情況降低咗先啦。例如可以考慮唔好行咁多，唔好企咁耐啦。可以做一啲好嘅運動去強化翻膝頭哥四頭肌啦。我哋通常建議最好嘅運動就係啲唔好負重嘅運動，例如健身單車都得噶啦，或者去游水。通常我哋建議游自由式就會對個膝頭哥四頭肌會好啲嘅。咁亦都好多人我哋會建議佢攞支行山士的或者拐杖幫下手行會好啲啦。咁亦都有啲人覺得佢膝頭哥腫脹啊痛可以冰敷下佢會好啲啦。亦都有啲人覺得個痛真係忍受唔到咧，可以食下少少舒緩止痛藥都可以幫到佢嘅。咁有一部分嘅病人咧，佢哋因為覺得個膝頭哥有啲緊啊，好似好磨得好犀利咁樣咧，可以考慮打啲人用嘅啫喱，嗰啲好似人用嘅 WD-40 咁嘅嘢落去，咁等到佢可以潤滑翻，呢啲都係可以做嘅。咁依家再新啲流行啲咧，就有啲叫 PRP 嘅嘢，就係我哋喺啲血度抽咗，將一啲濃縮咗嘅血小板嗰啲血清咧打翻落個膝頭哥度。咁呢啲係有啲人會有用，亦都有啲人冇用嘅。咁當然最嚴重嘅情況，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就係做全膝關節置換手術啦。咁嘅漸進會好啲啦。我就一定係用最簡單方法一路開始加上去嘅。明白晒，好多謝你今日嘅寶貴意見。多謝。